説話咧，就想同阿朴信惠講嘅。OK， 我數3聲嚟咯喎，預備，1、2、3。排咗幾次㗎，阿叔幫我講翻俾阿朴信惠聽啊，因為大家咧今日對住能夠見到朴信惠咧都有少少緊張咁啊，希望你滿意佢哋嘅韓文發音啊。OK， 好啦，大家就送咗一句我愛你就俾朴信惠啦。咁其實咧今日好開心，因為咧世貿中心咧亦都係非常之貼心，係準備咗一份禮物咧，就係送俾朴信惠，係今次首次嚟到香港咧係舉行佢嘅簽名會嘅。咁至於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即刻咧就係有請 WTC Mall 世貿中心嘅代表，新鴻基地產代理有限公司租務部總經理鐘秀蓮小姐到台上，有請鐘小姐。OK， 咁咧鐘小姐咧就係代表世貿中心 WTC Mall 咧就送呢份禮物就俾朴信惠嘅。咁啊呢個禮物咧，大家見到係一個好靚嘅蛋糕，但係我知道咧唔係單單係一個好靚嘅蛋糕咁簡單，佢裏面咧係有寓意嘅。不如鐘小姐同我哋講下。首先就我好中意朴信惠小姐嘅，非常之中意睇咗佢好多套戲咁我係特別同啲同事講，我好想請朴信惠小姐嚟同我相處。咁我都好中意佢，因為佢嘅氣質好好啦，演技好好，咁同埋佢最近都攞咗好多獎。咁我希望佢嘅氣質同埋佢演技咧，繼續令到佢喺呢個無論係影壇啦同埋視壇咧，係更加攞多啲獎項，做多啲視後，咁再事業上更上一層樓。咁我知道咧呢個蛋糕上面呢個皇冠咧都有啲意思喺度㗎，係嘛，鐘小姐？係啊，我希望佢繼續攞多啲唔同嘅視後啦、影後咯，祝佢嘅事業真係再大發光彩，更上一層。多謝晒鐘小姐，亦都多謝晒 WTC Mall 呢個咁貼心嘅禮物。不如咁樣兩位咧可以企喺蛋糕嘅側邊一齊影一張合照好嘛 ？OK， 咁我哋可以企近蛋糕，其實我哋咧就一齊進行合照嘅，非常之靚。